With 大家好，咁嘅叉燒飯時間啦。咁咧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呢樣嘢咧，簡單嚟講係一個嘅超人烏魯特拉曼嘅一個嘅玩具嚟嘅。咩烏魯特拉曼咧？咁呢一個烏魯特拉曼咧，甚少出任何嘅一個嘅玩具嚟嘅。可能真係要計已經係講緊佢當年啦嘅電影版嘅時候啦，咁佢就可能會出過呢個軟膠啦，然後間唔中啦，真係好到間唔中啦，會出下一啲嘅。少少一啲嘅類似色玩咁嘅嘢啦，咁咧佢基本上係冇乜一個叫做喺正規少少嘅一啲嘅系列度出過一個嘅玩具嘅一個嘅烏魯特拉曼一個超人嚟嘅。咁唔知大家估唔到佢係邊個咧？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呢個，先就我哋呢個嘅 HXF 嘅烏魯特拉曼 Saga。哇！咁大家如果係知道呢個烏魯特拉曼 Saga，都會知道其實個原因就係佢本身個皮套個問題啦，佢各種嘅配色各方面咧，本身就唔係一個咁容易出玩具一個嘅設計嚟嘅。咁今次咧，佢就終於出咗呢一個嘅 HXF 啦。今次佢第一次開訂嘅時候係密秒俾人搶晒嘅。咁我呢一個係嗰陣時係第二次嗰陣時嚟嘅。佢而家亦都嚟到我手上啦，咁就可以同大家開箱嘅。咁開箱之前咧，咁希望大家可以點讚同 follow， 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啦。咁我哋就事不宜遲 ，Go！ 係咁打開之後咧，咁入邊當然就會有我哋嘅我哋呢個嘅烏魯特拉曼 Saga， 哇嘅本體啦，同埋就係大家已經望到就係得呢一個嘅物台面呢度放緊嘅一啲嘅配件咁嘅樣嘅。咁有啲咩配件咧？咁主要其實都係一啲嘅手型啊，例如話一啲嘅叫咩擘大手啊，一啲好似人哋手刀啊、拳頭啊。然後一啲就咁放開隻手嘅時候，一啲嘅手型咁嘅樣嘅。咁之後咧就會有佢嘅一啲嘅麻必殺技啦。咁一個就係佢放喺隻手度嘅時候，用呢一個嘅好似人哋手刀咁嘅一個咁劈落去嘅時候嘅一個嘅特效件啦，同埋佢呢一個嘅 Saga Plasma 嘅呢一個嘅必殺技嘅一個嘅件咁嘅樣嘅。咁呢一個咧，因為佢同以往嘅死光唔同啦，佢唔係直接連落隻手度啦，所以佢咧會另外再俾翻一個嘅台座俾你去托住佢咁嘅樣嘅。咁基本上呢個配件就係咁嘅樣嘅。咁啊不過本身佢其實就喺劇中啦，佢其實真係最後決戰到最後變身，然後就打一場即係。其實個時長都唔係咁長嘅一個嘅戰鬥啦，所以其實都唔 expect 佢有啲咩特別嘅一個嘅配件咁嘅樣嘅。咁佢哋就可以望到佢個Plasma，其實感覺都唔錯嘅。不過如果喺塗裝上可以再有少少一啲層次感，就會更加靚咁嘅樣咯。咁就一個波形嚟，有啲一個嘅紋路，然後就後邊一個嘅好似一個火咁嘅特效咁嘅樣嚟嘅。咁大概配件就係咁嘅樣，我哋可以睇一睇佢呢個嘅本體，我攞嚟睇我哋嘅本體，哇！呢個怪異又神聖嘅一個嘅造型，哦！我覺得佢今次整體嚟講，其實個造型嚟講係唔差嘅。佢首先個比例都捉得唔錯啦，佢唔會話有啲乜嘢嘅比例嘅一個嘅問題啦。然後其次就係佢心口，因為其實佢整體嚟講，佢今次嘅 Saga 個表現就會佢有好多一啲嘅叫做不規則嘅一個嘅造型啦。咁佢雕刻出嚟個各方面嗰個嘅感覺都唔錯嘅，咁亦都唔會拍頓啦，基本上都幾尖嘅，咁亦都唔會一嚿一嚿。其實佢整體出嚟嗰個嘅細節位都好多都即係嘅叫做比較清晰嘅一個嘅感覺嚟嘅，咁都唔會一嚿一嚿咁樣嘅。佢亦都會係一啲嘅，例如話似嘅頸後邊呢啲位置啦，咁佢都會係有做翻一啲少少嘅分件啦。咁當你喐嘅時候，佢就會係有一啲嘅連動咧，令到佢唔會有一個嘅位置去阻到你嗰個嘅可動咁嘅樣嘅。咁我呢啲設計都係出嚟個感覺都唔錯嘅。個人嚟講，我覺得佢就係因為可能啦，我哋平時見開呢一個嘅 Saga 啦，都係佢係一個嘅叫做着緊燈，即係心口又着燈，眼又着燈嘅一個嘅狀態啦。所以咧，即係你而家望個感覺就會係一個冇着燈嘅感覺咯。然後佢入邊佢雖然係會做到好似有翻嗰個一條一條嗰種嘅叫做細緻喺度啊嘛。佢當然佢呢一個望落去就唔係一個嘅造型啦，應該係一個嘅。入邊可能貼紙咁嘅或者塗裝咁嘅樣嚟嘅。而家望落去佢個感覺就係佢雖然佢其實係有做到有個暗嘅一個圓環喺度嘅，不過就都係好單調咯，有啲單調過頭咁嘅感覺咯。佢心口呢個位置，
咁我覺得呢一點其實佢喺無論講塗裝或者造型上，佢中間個深口可以再做多少少細節出嚟，個感覺會更加好咯。咁講到塗裝咧，今次塗裝就會係整體嚟講就係一個金屬色嘅叫做漸進色啦。咁佢好多位置，例如話膊頭呢啲位置，其實佢都有做到一個嘅頸啊，呢啲位置全部都有做到一個漸進色嘅，深口呢啲位置都係嘅。不過出嚟個顏色咧，整體嚟講個飽和度咧就會應該會係比大家想象中劇中嘅嗰個飽和度係更加高、更加深色、更加鮮色咁嘅樣嘅。因為其實你如果睇翻劇中咧，佢個感覺其實佢應該係有做乾燥個效果咧，所以佢整體嚟講個皮都係有少少好似金粉閃粉，然後再有少少粉粉地色嘅咁嘅樣嘅。不過就你而家望佢呢一個嘅成品嘅 SHF 咧，佢基本上就成個都會係好鮮色咁嘅，佢就唔會有一個嘅粉粉地嘅感覺咯。我覺得你可能做翻少少一啲叫做乾燥嘅效果咧，就會可以比較接近翻呢一個劇中嘅感覺咁嘅樣嘅。不過呢一個作為一個叫做唔算好高價位嘅中價位嘅叫做可動玩具啦，同埋一個量產玩具 Bandai 佢就唔會做呢啲嘢啦。咁大家可能有興趣嘅可以自己做翻個效果，應該更加靚咁嘅樣嘅。咁喺其他嚟講咧，亦都係因為真係可能平時見開都係佢發光嘅位置啦，所以例如話好似頭呢啲咁嘅位置咧，佢而家你見唔到佢發光咧，佢就會係一個好單調嘅漸進色啦。然後眼呢啲都係一個叫做純透明白就咁嘅算嘅樣嚟嘅。咁出嚟嗰個嘅效果亦就係咁嘅樣啦。咁深口亦都係啱啱有講過啦，即係其實佢個深口我覺得真係可以再做翻一啲叫做少少漸進色嘅感覺嘅塗裝會更加靚咯。不過我覺得有一點佢做得唔錯就係佢係即係成個身嘅各方面一啲細緻位置啦，好似呢啲咁嘅一條條啦。嘅本身應該要發光嘅藍色位置，佢就會有一啲係用塗裝，一啲係好似後邊咁會有一個嘅貼紙啦，去做翻嗰種漸進發光嘅嗰種嘅效果出嚟嘅。我覺得呢一點係做得唔錯嘅，因為有時呢啲睇細節話，可能佢就真係會直接叫做無視就算咁嘅樣。咁今次都會有做到出嚟啦，咁但係佢呢個嘅本體就係咁嘅樣啦。咁我哋就可以去睇一睇佢呢一個嘅可動。咁我哋首先可以試一試佢頭嘅可動啦。咁基本上左右360度喐唔係一個嘅大問題嚟嘅。咁啱啱都有講過啦，佢條頸其實佢後邊呢一度有一個小連動關節啦，所以你向上壓嘅時候，佢最多可以壓到咁多嘅。咁到手啦，嘅手亦都可以最高係可以彎到咁多嘅。咁嚟腰啦，咁腳啦，咁都係可以近乎做到一字馬咁嘅樣嘅。咁佢就冇話咩叫做褪出嚟一格，然後可以更加擘大嗰啲咁嘅毛嘅，佢基本上就係咁多噶啦。就到腳啦，佢個可動我自然覺得都係唔錯嘅一個嘅感覺嚟。咁合格線上邊咯，你話即係去到好高可動又未話嘅，但係就你要佢做嘅動作嘅大部分會做到出嚟咁嘅樣咯。咁大概係咁嘅樣嘅，我哋就係做一個少少嘅評分。係咁，我哋最後啦可以做一個嘅少少一個評分啦。咁我自己嚟講，大概個評分就係偏咁嘅樣嘅。咁喺塗裝同造型上邊啦，咁其實係造型上面我自己覺得係整體嚟講其實都唔錯。咁基本上佢有一啲嘅細節各方面都做到出嚟啦，亦都唔會話模糊嘅。基本上其實做出嚟都幾銳利下嘅。咁就其實就以呢一個嘅級數嚟講，我覺得係 SHF 嚟講算差唔多，所以我自己會係俾7分嘅。咁塗裝嚟講都啱啱有講過啦，就係佢一啲嘅例如話一啲本身發光嘅位置，佢可能個處理會有更好嘅手法啦，同埋就真係整體嚟講個嘅感覺就會比較量產嘅玩具，我覺得係差唔多嘅。不過如果係追求再高啲嘅，就會希望佢可能有少少乾燥嘅效果出嚟，個質感就更加似翻呢一個劇中嘅感覺咁嘅樣，所以我就會俾6.5分咁嘅樣嘅。咁去到呢一個嘅可玩性啦，可玩性嚟講啦，我自己都係覺得，因為佢其實都唔可以完全話佢，就係因為始終個戲入邊嗰個氣氛就真係得最後個場啦，佢都唔會係嗰短時間度用到太多嘅必殺技，所以佢個配件就真係得個嘅沙加普拉斯嘛，同埋佢個招嘅手刀咁嘅樣啦，咁就冇其他一啲嘅配件。咁造型喺呢一個嘅各方面嘅呢一個連動上邊啦，令到佢個嘅可玩可動度嚟講都唔算話差嘅，所以我自己個可玩性我都會俾6.5分咁嘅樣嘅。咁大概就定為一個嘅9,900 yen 啦，1萬 yen 左右嘅價位啦。
咁嚟講，其實就呢一個塗裝再配呢一個嘅配件各方面嚟可動嚟講咧，我覺得係都算合格線以上，都係可以攞到6.5分嘅感覺嚟嘅。咁就會期待佢喺塗裝，即係真係一啲位置可以再有更加好嘅處理咯。就不過整體嚟講啦，都我覺得係合格線以上嘅。整體嚟講，我感覺就真係畢竟啦，Saga 其實真係10年都唔出一次玩具咁嘅樣啦。其實佢今次出都，我覺得算係咁嘅樣㗎啦。即係你唔會話去到要求好高嘅話 ，SHF 程度平時以一貫 SHF 嘅程度嚟講，佢今次其實個表現已經算係真係可以係整體嚟講，我覺得係可以有7分嘅感覺咁嘅樣嘅。咁就今日分享到呢度差唔多啦。咁之後咧，我亦都訂咗嗰隻嘅 Hyper 積頓嘅，咁就到時就攞埋隻 Hyper 積頓之後咧，就同大家一齊分享咁嘅樣嘅。咁就今日分享到差唔多啦。咁希望大家 enjoy 呢條片咧，亦都希望大家嚟點讚同 follow 嘅。咁就 see you next time，拜拜。